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劉心悠。而家喺我身後呢個背景咧，好靚嘅背景咧，就係米埔自然保護區。咁我今日嚟咗呢度啦，接觸大自然之後咧，我學識咗好多所謂瀕臨絕種嘅動物咧。如果我唔受到保護嘅話咧，佢哋就好快我哋大家見唔到啦。咁呢個保護區咧，其實等於佢哋嘅5-star hotel， 即係每過一段時間，佢哋就會 migrate嚟呢度啦。即係 hopefully 我哋可以 provide 一個好好嘅環境俾佢哋。每一年都會 stay 喺一陣，咁會令到我哋嘅生態啦，或者 food chain 會更加豐富啦。咁我覺得保護生態同埋環保呢樣嘢係好大關聯嘅，所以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message 要俾我哋嘅下一代知道。我哋嘅生態係幾珍貴咯，同埋我哋要學識點樣去保護佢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支持 Walk for Nature 2013。